屬狗嘅人士今年喺蛇年嘅運勢非常之強，做每一件事都係得心應手，而且今年有貴人運相助，所以每一件事不妨揾身邊嘅朋友幫忙，身邊嘅同事人緣運亦都會進一步加強。除此之外，今年亦都有正桃花星，所以今年你嘅感情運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不過屬狗嘅朋友咧就要留意啦，今年容易會有小破財嘅情況出現，咁我哋就當係破財擋災就冇乜問題㗎啦。屬狗嘅朋友今年要留意5個重點。第一個重點，今年整體運勢非常之好，做每一件事都可以大展拳腳。第二個重點，今年你嘅助力非常之好，有貴人嚟相助，所以不妨揾多啲身邊嘅朋友或者同事去幫自己手啦。第三個重點啦，今年特別會容易升職同埋加人工嘅。第四個重點，今年你嘅桃花運非常之強。第5個重點，今年容易會有小破財嘅情況出現，所以特別要留意一下啦。喺吉凶星方面啦，今年第一粒吉星係月德星，代表貴人運強；第二粒吉星板安星，代表升職加人工；第三粒吉星啦係紅鸞星，代表今年你正桃花非常之強。未有對象嘅，今年可以積極揾新對象；結咗婚嘅朋友，今年感情運勢都係非常之穩定嘅。喺煞星嗰方面啦，今年第一粒煞星係死符，代表健康容易會出現小問題，不過都冇乜大礙嘅。第二粒煞星啦就係小耗星，容易咧會破一啲小財，不過我哋當係破財擋災，咁就冇問題噶啦。屬狗嘅人士喺蛇年嘅增運錦囊啦，整體我哋要提升個財運同埋個人緣運。今年正財位就喺東北面，所以我哋喺東北面放8粒石頭，放喺一杯水入邊，記住水唔好冚蓋。另外咧，水每日都要換嘅。另外一方面啦，我哋要加強個桃花位。今年嘅桃花位就係喺正北面，所以我哋要喺正北面放11粒石頭，放喺一杯水入邊，記住水每日都要更換。另外水咧就唔好冚蓋，咁樣咧就可以增強整體嘅桃花運噶啦。